大家好，小林校長啊，野豬咁一直咧都存在喺香港嘅山頭入邊嘅。咁其實一直以嚟咧，人同野豬咧相處咧都冇衝突，係相安無事嘅。直至近年嚟啊，多咗有心人咧好心做壞事啊，餵自己個野豬啊。加上因為疫情關係啊，多咗好多人啊出現喺呢個山野入邊啊，行山啊、露營啊，而好多人啊都因為缺乏呢個郊野知識咧，而冇好好咁處理佢哋嘅食物啊，或者垃圾啊，又或者一啲好冇公德性嘅人啊，亂拋垃圾啊，亂遺留食物啊，咁樣啊引嚟咗野豬嘅覓食啊，甚至係搶食啊。原本啊野豬嘅主食係地下嘅蚯蚓啊或者果實嘅，咁就慢慢啊就改變咗佢哋飲食習慣啦，令到人類嘅食物啊變咗佢哋嘅主食啊，令到野豬嘅生態改變咗啦，慢慢咁啊失去咗佢哋原始嘅求生本能。呢啲係完全咧都係人嘅責任嚟嘅，亦因為食物充足啦，加上喺香港啊野豬係冇天敵嘅，而且佢哋繁殖率高啊，所以近年啊山野入邊啊野豬嘅數目係大增嘅。再加上啊野豬係一個游泳嘅高手啊，佢可以游過大海啊，去到香港每一個島嘅角落啊，所以啊野豬嘅版圖啊亦都不斷咁擴大啊，好似以前蒲台島冇啦，而家有啦；東龍都冇啦，而家都有啦。而野豬啊係聰明嘅動物，某啲地區嘅野豬啊已經唔需要靠佢哋嘅味覺噶啦，佢哋已經認出咗啊人嘅背囊啊或者形啊，知道咧入邊係會有食物嘅。所以就算佢哋聞到袋啊或者啲形入邊咧有氣味咧，都會伺機咧咁咬爛你個形啦，或者去搶你嘅袋啊食物嘅，令到啊各位營友啊都大感煩惱啊。因此啊近年啊人同野豬嘅衝突咧係加劇嘅，矛盾啊加深咗好多。希望啊有關嘅部門啦，真係認真咧咁諗下辦法去解決呢啲衝突啊同矛盾，避免人或者野豬啊受到傷害啦。亦因為啊有部分聰明嘅野豬啦會咬形搶袋啦，令到好多營友或者我啊都唔敢去一啲經常有野豬出沒嘅地方露營啊。怕嘅咧其實唔係啲野豬啊，因為一般動物咧係唔會貿然咧咁去攻擊人嘅，除非你出手攻擊佢先啊。啲裝備啊真係唔平啦，甚至有啲係絕版，係買唔翻嘅。如果真係萬一俾野豬咬爛咗啊、搶走咗啊，個銀包真係受重傷啊，個心啊亦都會好痛啊。有見及此啊，我就開始物色我嘅一套所謂野豬裝啦。其實我嘅野豬裝咧，即係講啊價廉嘅露營裝備啦，專門咧會拎去時常有野豬出沒嘅地方啦去用嘅。萬一真係俾野豬咬爛啊或者搶走咗咧，銀包啊都唔會受重傷，心啊都唔會劇痛啊。而我之前啊就介紹咗我嘅曲 set 嘅野豬裝啦 ，Samurai。而今條片咧就係介紹我單人型嘅野豬裝啊，佢就係嚟自印尼嘅品牌 Sumo Equipment 嘅 Kumano 1P Fun and Bike Tent 啦。咁 Sumo 嘅中文意思咧就係相撲咁解啦。咁係因為啊 Sumo Equipment 嘅老闆啊熱愛呢個日本文化，所以啊最後啊就用咗日本嘅國技啊相撲啊做咗佢嘅品牌嘅名啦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嚟介紹一下呢隻 Kumano 1P Fun and Bike Tent 啦。佢就分為3代嘅，咁一代咧係主體啦，內外着，咁一代咧係營釘，一代咧就係專用嘅 foot pin 啦。咁其實你會見到佢好細小啦，所以啊佢嘅 pedal size 同 pedal weight 咧，主體嗰一代咧係11×28cm， 重782 gram； 營釘嗰代咧係4×17cm， 重咧86 gram； 專用 foot pin 嗰代咧係17×13×2cm， 重142 gram。所以咁樣整套嘅營咧嘅 pedal weight 咧係大概1kg 左右嘅啫。而呢隻營咧係一隻 long freestand 非自立嘅營嚟嘅，所以你係要額外啊最少預備多2支120cm 長嘅鋪或者行山杖嘅，先可以咧起到呢隻營嘅。而我啊呢對行山杖啊大概400 gram 度啊，所以而家呢個咁嘅組合咧個重量咧係1.4 kg 嘅。咁而家就嚟砌俾大家睇下。咁先嚟就鋪張 foot pin先。咁佢有一支 Y 型嘅釘啦。
哦，佢有內外帳，咁就先起咗個外帳先，呢個再掛上去一陣。因為我都啱啱收到嘅，所以即係收到馬上拍片俾大家啦。咁你留意啦，佢有分左右嘅，有 logo 呢個位咧，黑色呢個位咧係喺呢邊嘅。咁呢度有個點啊？咁跟住就預備兩支長120cm 嘅鋪位行山杖啦，跟住咧就打開個型啦。啊，呢個要勾起佢嘅。咦？唔啱位喎。哇！嗱，唔啱啊！我試下縮短啲先，唔係120cm啊！110都太長喎，應該100cm 到啫喎。100cm 度，其實可能放長啲條繩係咪可以？但冇喎，呢度冇得放長喎。咁跟住咧就掛埋個內帳落去，揾翻個扣掛上去先。呢度有個圈圈嘅俾你勾翻個形象嘅。定翻支行山杖上先，一係阻住頭先，跟住又揾翻4隻角。勾住，哇，點樣啊？應該係外邊喎支釘。哦，我了解啦。唔好意思，第一次砌我都應該係咁樣嘅。咁呢個內帳同闊邊啦，兩條橡筋啦，咁拉出少少，咁有少少拉扯嘅感覺啦。咁而呢個扣咧，應該係扣住呢度嘅，係咪咧？就咁咪搭住咯。咁我覺得呢個位咧係有啲唔妥嘅，冇理由咁都要貼住嘅。咁即刻上翻網站睇下啦，睇翻啲細圖啦。哦，原來真係自己搞錯咗，因為呢隻真係新嘢咧，上網係冇片介紹，所以完全靠自己摸索啊。所以大家敬請見諒啊。咁咧原來頭先嗰堆風繩入邊咧，唔係全部都係風繩嚟嘅，而係咧有呢啲繩扣。咁呢度駁翻落去勾遠啲嘅。咁而家就改翻佢先。咁呢個繩有個圈圈啦，呢度穿落去。咁就扣喺度啦，跟住呢個圈圈咁就扣落呢度釘嗰度，咁跟住呢度咧就拉翻好佢，係啦，咁就呢個外帳就唔會搭住個內帳啦，咁即係正確嘅。咁咧應該可以放高啲，佢明寫120㗎嘛。咁就砌到呢隻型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有兩支鋪啦，其實係一個雙金嘅設計嚟嘅，大細咧其實同一隻二人形咧係差唔多嘅，而你會見到佢個外形啦，其實看似好似一個六角形，但係其實係不規則嘅，即係你會見到嗰邊係窄啲，而呢邊呢個三角咧係大啲嘅，而佢嗰個 size 啊，咁兩邊最端端嗰個位咧個長度咧係270cm，左右闊咧係235cm，高咧係120cm嘅，而佢外帳呢個物料咧係 15D 嘅 nylon vest top 配上呢個Silicone PU 嘅，咁佢個型咧已經做咗纖燒噶啦，所以你係唔需要做纖燒嘅。而佢淨內帳嗰個重量係470g嘅啫。其實你呢個型可以唔
要內帳，用嚟屌地都得嘅。而你會見到佢嗰個外帳嘅氣窗位咧，只係得右邊黑色呢個位嘅啫。咁上面有個 Sumo 嘅 logo 啦，但係咧佢嗰個氣窗其實我覺得做得麻麻啦。佢係冇一支骨挺住嘅，佢係應該係靠呢條稍為硬身啦嘅帶好似撐起咯，我覺得都係好軟踢踢嘅。其實大風啲應該都唔係好撐得住咯。而迎身上邊嘅風繩位咧，淨係得左邊嗰邊咧有3個嘅，咁右邊呢個係冇嘅，因為一個內帳喺呢邊啦，呢邊係一個廳嚟嘅，所以呢邊可能大風壓落嚟都唔係太影響啦。而嗰邊係個內帳啊嘛，咁佢就整翻幾個風繩俾佢拉住，咁你希望大風嘅時候唔好打落個內帳度咯。而呢隻型咧係雙門設計喎，不過佢嗰個雙門咧就唔係平時可能喺個3個位兩邊啊，而係咧呢隻門咧同埋呢邊咧可以打開嘅。佢個雙門嘅意思咧就係呢度同呢度啦，呢邊咧同埋背脊嗰邊咧係冇得出嘅。咁而家入去內帳睇睇先。咁你呢個門咧就可以捲起啦。咁佢有一個好大嘅前廳啦，咁佢呢個大前廳個 size 咧，由呢碌柱咧去到個釘釘咧係160 cm 嘅，闊咧就係235 cm 啦，所以係非常之巨大嘅。咁足夠啊，可能2個人啊，更甚至3個人啊，一個人坐入邊，一個人坐呢邊，一個人坐呢邊咁樣，咁就可以3個人，咁可以圍喺度煮食咁樣咯。咁係一個唔錯嘅瓦遮頭啊，亦都係佢其中一個賣點啦、優點啦。你見到佢個名都所講啦，就係 Kumano 1P 嘅 Fun and Bike Tent 啊嘛，有個 bike 字咧，即係單車嘅意思啦，又或者咧電單車嘅都係同一個意思嘅，咁可以做一個 bike camping 或者 moto camping 嘅。而再睇咧佢嗰個內帳嘅 size，咁咧長呢度咧係200 cm 啦，闊咧就係70 cm， 高咧就係95 cm 左右嘅。內帳嗰個物料啦，地板咧都係用上呢個 15D 嘅 nylon reststock 嘅，加呢個 silicone PU 嘅。而佢內帳咧就係做咗一個4季嘅內帳嚟嘅，咁你會見到半截係拉羅啦，上邊咧係一個 mesh 嚟嘅，你都可以要求佢做一個全 mesh 嘅版本內帳俾你嘅。而嗰個內帳淨重量咧就係275 gram 嘅，咁你會見到佢條拉鏈啦係 L 型設計啦，又可以避開咗呢條柱啦。佢內帳咧同外帳咧其實都有個位咧俾你扣住嘅，因為第一次買嗰時佢就冇扣住俾你，而家收嘅時候可以唔使拆呢個扣咧，咁咧下次開嘅時候就可以自動打開啦，唔扣少樣啊嘛。唔係內帳，譬如嗰個空間感咧，其實就唔算話好好嘅。始終佢都係得95 cm 高啦，偏矮嘅，屬於比較壓迫感大少少嘅。不過咧，因為佢外帳同內帳有個扣掹住啦，所以呢個內帳網咧就唔會太笪落嚟啦。側邊有少少位咯，只要有釘釘嘛，咁就可以擠啲嘢咯。而佢內帳咧唔計釘呢個位啦，咁淨係前後嗰2條邊咧，其實係65 cm 嘅。闊版嘅充氣墊啦，有63 cm 嘅，所以都放到闊版嘅充氣墊嘅單人啊。咁佢入邊中間都有個圈圈嘅，俾你掛熒燈啦。咁就有一個好細嘅網袋喺門口嘅側邊啦，係一個三角形嚟嘅。前面呢道門咧，咁其實如果你有多2支鋪咧，就可以撐起佢咧，做一個小 shelter 嘅。多對鋪，多2條繩，咁就可以做一個少少嘅 shelter 啦。咁你會見到而家太陽喺嗰邊嘛，入邊嚇。入邊嗰個位坐入邊都唔會曬到啦。不過我如果覺得嗰邊做埋一對門咁可以打開咧，咁成個通風效果咧會好啲咯。咁佢係一隻 double wall 嘅型啦，咁有內帳，咁就免卻咗反潮嘅問題啦。咁整體呢隻型嗰個各個資料啊、樣貌啊、function 啊都講解晒㗎啦。咁其實我覺得 foot pin 啊同埋嗰啲型釘我應該可以換啊，換做 Polico 啊嘅 foot pin 啊釘，可以換一啲碳纖釘，咁佢可以再輕多少少嘅。
咁可能好多人都關心，哇！呢隻價錢係點咧？咁其實我都係經阿紅在野 Wild Bear Outdoor 嗰度咧得到呢隻型嘅，價錢咧係1080蚊，係包含咗型嘅內外帳啦、型繩、型釘、專用闊片嘅，都真係幾抵玩噶。首批嚟講嘅貨量就唔多，呢個型咧仲未對外發售嘅，先有機會俾有睇呢條片嘅你啊去優先購買嘅。有興趣嘅咧就快咧經咗 IG 啊、Carousell 啊，揾紅在野 Wild Bear Outdoor 入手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呢個 Sumo Equipment 嘅 Kumano 1P Fun and Bike 10咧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呢個印尼嘅品牌咧，可以話係喺淘寶以外嘅地方啊，提供到多一個價廉嘅選擇啊。而至於佢嗰個質量，用我之後露營時候用多幾次，睇下嗰個 quality 係點樣，先可以話到俾大家知啊。不過呢個品牌咧係印尼品牌入邊咧少有咁咧有賣到去日本嘅，咁相信嗰個質量都唔會非常之惡劣嘅，估計。而我嘅野豬裝啊，基本上只剩翻一個 UL 嘅背包啊，未到手嘅啫。當到手嘅時候，再拍片分享俾大家啦。又當我集齊整套嘅野豬裝嘅時候咧，將會舉行一次觀眾同樂之勇闖野豬之地嘅內活動啊！聽到咪好刺激啊！咁如果有興趣嘅觀眾咧，就密切留意我 YouTube 頻道啦、IG 咧或者 Facebook 嘅公佈啦。而所有嘅連結咧都會放喺影片下方嘅 info box 度嘅，大家記得就 follow 晒佢啦。咁就多謝大家收看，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